咧就係講一部日本牌子嘅高背輪椅啦，或者躺式輪椅啦，就係叫 HB16，佢就係 Mackie 嘅。咁之前講過啦，其實高背輪椅咧佢都價錢同性能係成正比嘅，即是越貴嘅佢就坐緊就越舒適，同埋照顧佢緊都越方便。咁日本嘅 Mackie咧，佢嘅價錢咧屬於中位數嘅，就6300蚊。咁我都講下呢部車有乜嘢特別嘅地方啦。嗱，通常買呢部車嘅人咧就係追求質素啦，但係咧佢又唔想去到卡麻呢個質素。即係卡麻呢個價錢，咁佢個舒適度咧就冇卡麻最高嗰黑金剛型號咁舒服嘅。咁但係佢有個特別嘅優點咧，佢就係細碌，咁所以咧佢左個總外寬咧其實係窄嘅，咁變咗佢就適合一啲個門口唔係咁闊嘅地方啦。嗱，咁佢使用上咧就可能我都要講下啲重點啦。嗱，呢個腳踏嚟講咧。嗱，你見到佢咧，佢就唔係無段式嘅，佢就有段式咁樣樣嘅。咁如果呢個又係同時要留意啦。如果個客佢坐咗喺度嘅話咧，我哋剔高呢個咧，佢嘅重量咧就會跌咗落去嘅。咁所以同事都小心，因為咁樣而夾親手啦。咁另外咧，點樣拆呢塊板咧？就好簡單嘅啫。呢度咧就拆開佢，咁啊成塊板就飛甩咗㗎啦。咁跟住咧就記得擰翻實佢啦。咁呢度咧就手剎位咧就唔係sorry，有下邊呢個就手剎位嚟嘅，剎住架車。上邊呢個咧就係躺後嘅，咁佢呢個你見到個油壓咧，佢就冇卡麻咁粗啦，咁但係佢又冇國產牌子咁渣，咁所以躺落去嗰陣時咧，就可能都要用少少力 hold 住佢，等佢唔好好似跳樓機咁跌咗落去，咁拱上去嗰下咧都要用少少力推翻上去啦。咁另外咧就喺個接合嗰度咧就要留意啦。嗱，呢度咧就有個承托嘅背嘅，咁之前喺啲 video 都講咗啦。點解有呢個咧？因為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呢個承托力咧就會差啲嘅。咁因為有咗呢個托之後咧，呢前邊咧就會挺啲嘅。咁平時如果係要唔係接合佢咧，我哋就另實呢個啦。如果接合咧，首先就係要開咗呢個。咁如果接合佢咧，呢度我都可能唔詳細講啦，就另開呢個，同埋左邊都有嘅。咁就成個頭嗰度咧，即係上邊啲字就飛甩咗去。咁跟住下邊就拆埋呢個，咁成部車就可以接合㗎啦。咁呢架車因為之前啲 video 都講過，唔詳細講啦。咁呢架車另外個腳踏咧點樣伸高縮短咧？其實咧就係要揾士巴拿擰開呢個，一鬆咗咧佢就可以移動㗎啦。咁去到適合嘅位置就擰翻緊佢。咁另外都留意翻啦，就有時有啲人咧啲腳咧就好長嘅。咁變咗咧，佢可能會頂出咗呢個。如果係咁樣，又或者佢係打咗石膏嘅，佢要晾上去，咁佢隻腳長咧就係俾呢個頂住，追到最長都唔得。其實咧，通常如果係晾住佢嘅話咧，佢又打石膏咧，就唔需要呢塊板㗎啦。其實呢塊板咧喺打橫嘅情況之下咧係唔需要存在嘅，係佢放咗落嚟先至係需要存在咯。呢個就要留意下。咁另外睇下先，仲有冇咩要留意咧？咁另外都順帶一提啦，呢個咧一定係即係亦都係有個防後翻啦。咁防後翻咧就係方便佢第一躺後咗之後重心向後移啦，所以一防後翻喺高背輪椅度一定要安裝嘅。但係如果佢真係可能成日要過膊，佢就亦都唔係躺後嘅話咧，要拆咗佢咧就擰開佢，咁就已經 OK 㗎啦。咁就唔需要有呢個存在咯。咁就。另外仲有咩要講咧？另外講埋呢個佢嘅環抱剎啦。嗱，環抱剎咧就佢剎掣咧就係依家靠呢塊比力皮嘅。咁千祈唔好喺呢啲位度落油，因為佢剎掣咧就係搞呢個摩擦力嘅。落油嘅話會令到呢個比力皮死咗嘅。咁呢架車都冇咩講啦。